龍仔，你喺度玩緊乜嘢啊？玩沙沙哦，玩沙沙。龍仔，睇住飛機嚟啦！後邊呢邊睇住嚟。呢度係紐約嘅今日嘅機場嚟，就喺呢個海濱飛機跑道咧就係繁忙，兩三分鐘咧就一班機。阿龍仔咧就係第一次嚟到呢一個嘅沙灘，大開眼界啊！哇，佢猛掛住玩沙，真係開心喎！Thank you。